昌叔，好久冇食打邊爐啦！昌叔，坐低先，邊食邊講。昌叔，你氣息越嚟越好啦，龍馬精神。老鼠抓到未？小老鼠兒，昌叔咁啱部生意都停咯，賺錢先嘛。強哥，賺你先啊嘛。唔係小老鼠，係臥底。再給我2天時間，我把你找出來。阿傑怎想？揾到，我搞掂佢，跟住開張。唔使費事啦。你哋3個係兄弟，我好公平㗎。今朝我同阿強講，我喺西環倉鋪，同阿傑講喺鯉魚用東房，同阿豪講喺碼頭 B3。咁巧，差人今日，就守咗碼頭 B3。我養大你，係要做老鼠，定係做返阿豪？隨你。我對唔住你，父親。但我唔係老鼠，係臥底。cut， 搞乜啊？對不起，導演，再嚟一道。調色系統掉線啦，正在重練，馬上修正。你搞乜鬼啊？延遲屈高屈低，搞到我光形色調都接唔順。唔想使量力執後期啊！抱歉，導演，我想請個假。你仲要請假啊？我租10日服務期，拍唔完，大家一齊去食海風啊！仔返屋企食飯。今日我可以唔計算力，今日唔收片酬。你個仔早死咗啦，你日日喺度捱更抵夜，唔通咪為咗攞賽能交佢喺系統度嘅月租？我唔使交嘅咩？仲話唔計算力啦！我好耐冇見佢啦。喂，細妹，過嚟。導演有咩吩咐？你咪成日話想上戲，頂佢一陣。多謝導演。走啦，快去快返。感謝導演，可唔可以再幫我個小忙？做咩啊？又嚟？OK 啦吧？好似佢小時候嘅家啦。陽台啲花呢時候應該開咗啦。搞唔掂。我個仔好鍾意飲湯，得唔得整碗湯出嚟啊？湯俾你，不過冇味道㗎。味腳測驗要另外計算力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個仔上線啦，我走先。老豆，我返嚟啦。你幾好嘛？轉啲好啊！
先飲湯。哦，淡咗。飲咁鹹做乜？鹽食多咗會高血壓㗎。唔好以為後生就亂嚟，等你到我咁大年紀，你就知後悔啦。知啦，囉嗦。胡絲要刮啦，頭髮每日都要執一執㗎。年紀輕輕搞到咁乸柒，又唔費事。笑咩啊？我係小邋遢，你係老囉嗦。你返學嗰陣都唔見你咁鬼精。我要返去啦，咁快走？急事，下次再返。最近還好唔好？喪樓夠唔夠用？唔夠同我講。唔使理我，管好你自己。歡迎回來1023。本次親屬觀察花費旋流21,580點，系統故障，請即刻返回工作崗位。系統故障，請即刻返回工作崗位。老爸生前淨係識3件事：煲湯、種花、漏稻。怪我唔生性，只記得佢背影。唔知佢今日會唔會夢到電子羊？